膏咧，我覺得佢又係非常之好嘅，天然無毒環保，跟住然之後咧又乳香沒藥又綠茶，又可以消炎又可以鎮靜。咁我呢隻矮老結啦，大家嚟試下，咁啊係有咩分別啦？咁我哋咧就俾下啲朋友你試下啦，感受下艾多美嘅牙膏牙刷，刷下呢個，刷呢邊坊間嘅牙刷同牙膏。咁啊，艾多美牙刷牙膏我哋就搽下佢，睇下嗰個情況係發生咗啲咩事啦。好軟啦，係咪啊？其實佢軟熟嘅，但係摸落去咧，比呢一隻坊間嘅硬啲，但係其實佢就放心非常之好。我哋嚟啦，睇效果。好，嚟這一隻係佢有啦，呢個係艾多美嘅牙膏牙刷，呢邊就係艾多美嘅牙膏牙刷，唔係坊間。咁我哋睇牙刷，唔好睇成紙啦。我刷到呢度甩晒係，咁你頭先都好出力下嘅喎。哦。有冇見到佢冇擦嘢出嚟啊？有，刷到啲銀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，你諗下。呢個就冇。係喎，你頭先都好出力嘅喎，睇你啲印就知道你有幾出力啦。咁我哋代表啲乜嘢啊？代表啲乜嘢啊？咁樣咧，其實咧喺呢一啲嘅牙膏裏邊啦，佢會有機會咧有一啲嘅研磨粉啊。唔知你有冇試過用類似嘅牙膏咧？個聲盤每日都需要去清理一堆沙粉嘅嘢㗎，有冇印象啊？有。咁沙粉我哋洗咩㗎？散咩㗎？散煲、散鑊、散浴室係咪啊？咁我哋就攞嚟散咗棚牙都唔知嘅喎，散咗咁耐，咁啊散到啲咩面頭嗰啲污垢咯，珐琅質咯，珐琅質唔會生翻出嚟嘅喎。咁我哋就咪點解而家我哋一行出關就即刻好多牙醫喺度招呼我哋咯？